十妹，十妹，好水，你哋喺邊度啊？阿媽，十妹，咁樣一齊揾唔係辦法，不如分開揾咯。但係你哋冇晒神奇力量，分開會好危險噶噃。唔緊要㗎，我哋兩個人一組，兄弟同心咪得咯。點啊？見唔見啊？冇喎，大哥。我哋去嗰邊揾下啦。好啊，哎呀！好在有你咋，七弟。做細佬應該嘅。有一個咧好大噶，仲有一個咧就成日喊噶。我真係冇見過你講嗰幾個人喎。細路都可以唔見得嘅。點啊？見唔見啊？叫我遁地就話得啫，叫我爬樹喎。咦，好似有啲嘢喎。啊！我係女仔嚟㗎。十妹，哇！乜咁大霧㗎？好硬啊！你個頭，你揾嗰邊，我揾呢邊啦。佢哋卒之都肯齊心咁去做一樣嘢啦。梗係啦，親兄弟喎，老夫子啊，我哋去嗰邊揾下把啦。啊！阿伯啊，釣唔釣到魚啊？冇嘅，坐幾日都冇魚釣嘅。你喺度坐咗咁耐咧，有冇見過一個咧個口好大，一個係識飛嘅，另一個咧仲係識得喊嘅細路啊？見我就冇見過啦，不過啲特徵好似趙大帥新收養嗰3個細路咁喎。趙大帥，阿伯啊，你講嗰個趙大帥係咪有兩撇鬚，個樣奸奸地嗰個咧？係啊，就係佢咯。又係老趙。喂，而家知道佢哋俾嗰個咩趙大帥捉咗，仲唔去救佢哋啊？唉，你哋唔知㗎啦，佢有魔界王撐腰，魔界王好難應付㗎。係啊，一定要從長計議啊！又係魔界神嘅黑暗力量作怪，如果阿5、阿9、阿10喺度，我哋就可以合體嚟對付佢哋啦！要激死啊！你講咩啊？
唔加佢檔，我哋可以偷偷入去噶嘛。係冇錯啊，老陸講得啱啊！我哋而家變成咁，邊有人認得我哋啊？你話係咪啊，老夫子？大哥，老夫子喺嗰邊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你講下嘢，做咩走咗過去啊？老夫子，你出句聲啦，做咩唔出聲啫？哎呀，佢真係越嚟越盲啦！弊啦！發生咩事啊？頭先我喺條街度見到個3個細路啊！係咪真㗎？係真㗎，佢哋3個都唔知喺邊度嚟嘅，仲周圍咁蝦人添啊！唔使心，梗係老趙教壞佢哋啦！各位兄弟，係時候盡我哋兄弟嘅責任啦！喂，等埋我哋啊！喂！快啲俾我！唔制啊！你係咩人嚟㗎？我係趙大帥嘅人，咁又點啊？你做咩要呃我喎？怕你又點啊？唔俾啊我！豈有此理啊！蝦我細佬！真係大膽啊！蝦我！我捉住佢！哦！五少爺啊，飛咗咁耐，我哋好攰啦，可唔可以俾我哋唞豈下？有此理話！明知我而家咁先飛到，你係咪想打啊？咁笨嘅細路仔嘅，真係要教訓佢哋啊！停手！阿5、阿9、阿10，你哋點可以咁樣㗎？好啊，慢咗，要走盲雞啊！你哋3個點可以咁樣笑大哥㗎？冇錯啊！如果唔係你啊，大哥點會睇唔到嘢啊？大哥平時就呼呼喝喝，一唔啱就打我哋冇啲咁嘅大哥啊！冇錯啊！我只係我哋唔啱啊，我哋知錯係咯。係咯，對唔住啊，我哋係親兄弟嚟噶嘛，我哋有時你咪一樣冇晒超能力。係啊，我哋係冇晒超能力噶，不過我哋有好好玩嘅玩具。係啊，玩佢哋哎呀！你哋有冇搞錯啊？連親兄弟都打嘅？你咪以為淨係你哋先識整武器啊？我哋翻去整啲勁過你哋嘅都得啊！唔使咁麻煩啦，人嚟搬晒啲玩具出嚟啦！你哋攞去啦，包冇用得着嘅。老趙，你又射到挑撥離間係嘛？我同你都係黃澤畫出嚟嘅，而家咪一樣對付緊你。老趙，你真係壞到出汁啊！黃澤一開始創作我嗰陣啊，我已經係壞人嚟㗎啦。喂，大家都係兄弟，好停手啦！如果唔係我哋反抗㗎。不如3日之後，你哋10兄弟喺對面山頭決鬥啦，好唔好啊？放心喎，我哋只係用玩具嚟比賽啫。到時你哋就知。咁古怪。嗱，用玩具嚟比賽你都唔敢，嗰衰嘢全部都係玩具槍嚟啫嘛。好，怕你啊，鬥咪鬥咯。
阿三，唔好中計啊！就算玩具都好啦，一樣傷和氣噶。大哥啊，佢哋冇得救噶啦，又要決鬥啦！你唔好講啦！哎呀，弊啦！十兄弟又開始甩色啦，再係咁咧，佢哋就會消失噶啦。我哋大家翻去先，慢慢先諗辦法咧。好老趙睇住嚟咧，我實有方法對付你嘅。哦，590，我哋會諗辦法救你哋噶。真係豈有此理啊！而家有咗武器咧，我哋實贏佢哋嘅。講得啱啊！又有武器，人又多，我哋實打贏噶。喂，而家老趙分明就係想你哋骨肉相殘噶咋？大番薯講得啱啊！老趙收養老五佢哋，應該係想佢哋贏嘅，點會俾武器你哋啊？你哋清醒啲啦！仲有啊，以老趙份人，點解會對你哋咁好喎？係咪？或者我覺得應該公平比賽咧。其實趙大帥份人都唔係咁壞啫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聽唔到啊！你話咩大帥唔壞哇？大帥咁有益，梗係唔壞啦。做咩講食啫？我哋明明講緊比賽噶嘛。開飯啦喎！哇，好嘢啦！我都肚餓啦，不如食飯先嚟。都好，一邊食一邊傾啊！等陣喺食飯前，我想講兩句。大家睇啊，一支筷子竟然咬斷，但係10支就咬唔斷啊！大家明唔明白呢個道理啊？啊，我明白啦。好啦，你終於明白啦。我知啦，咁多隻筷子唔易咬斷，要用鉸剪先剪得斷啊嘛。哇！啲筷子整斷晒，我哋點食飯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大哥，我唔理你咩意思都好啦，我哋都係食完飯早啲瞓。呢幾日我哋要好好練習，應付3日後嘅決鬥噶。好，我哋唔可以睇住佢哋幾兄弟自相殘殺噶，一定要諗下辦法先至得啊！到底有咩辦法可以改變到佢哋，令佢哋做翻好兄弟咧？好凍啊，得未啊？你哋咁殘點同我鬥啊？590，你哋係我個乖仔，要記住同我打到佢哋落花流水。我後邊有好多玩具坦克車，係支持你哋噶。啲坦克車其實係真嘅。喂，老趙，唔好教壞細路啦！你使乜咁緊張喎？小朋友攞啲玩具嚟玩下好閒啫。冇錯啦，快啲開始咯！點解我哋親兄弟要自相殘殺啦？就算用玩具打都會傷和氣，邊個輸都會唔服。下次又要再決鬥過。你哋聽我講啦，今日就算佢哋喐手打我哋都唔可以還手，知道未啊？講得啱啊！打死不離親兄弟啊！你哋應該係相親相愛噶嘛？講得冇錯啊！我哋今日絕對唔可以打噶。喂，你哋唔好咁傻啦！佢哋呢班人啊，幾時有真心當過你哋係兄弟啊？我哋唔想打啊，不如大家傾下先啦，好冇啊？你唔好講笑啦，快啲喐手吧啦！嚟啊！我應該聽邊個話？5弟、9弟、10妹。雖然我而家睇唔到你哋個樣，但係我知道，其實你哋唔係咁壞噶。哎呀！係講安排嘅。老夫子你睇到啦，佢哋幾兄弟自相殘殺，今次我贏咗啦！大哥，大哥，你唔好死啊！你
哋喊咩啫？而家咪贏咗佢哋咯，仲喊喎！趙大帥話嗰啲係玩具嚟啫嘛，點解會係真槍喎？趙大帥，你點解要咁樣對我大哥？係你用真槍打佢嘅，佢係我嘅親兄弟，我寧願要翻大哥都唔想贏。冇錯啦，大哥而家死咗，我哋九兄弟係唔會放過你。冇錯，冇錯。哇，真係好齊心啊！同我鬥喎，我後面成支軍隊啊！今日我就幫魔界王消滅你班10兄弟。反正咧，你班兄弟啊，自己都手足相殘咧。我哋而家點算好啊？冇辦法啦，我哋揾神奇畫筆出嚟幫手先至得啦。創意無限，神奇畫筆，飛越空間，畫乜都得。出嚟幫幫手啦，不夠！搵我出嚟開 party 啊！咁多人嘅？係啊，而家形勢好危急啊，冇咩心情同你講笑啊！唔好再講咁多啦，快啲畫啲武器俾我哋啦。Sorry 啊，我係和平之筆，係唔會畫武器嘅。咁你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或者可以用隱形墨水幫下你哋嘅。隱形墨水啊！用隱形墨水畫喺你哋身上，任何人都睇唔到你哋噶，犀利咧！咁你仲嗱嗱聲？你哋搞乜鬼呀？唔好諗住可以走得甩。搞邊個話唔見咗嘅？哎呀，好耐冇用呢隻墨水，而家好攰，我要走先啦，拜拜。哎呀，咁快走啦？你唔好有事啊，大哥。你唔好抌低我。以前係我哋唔啱，對唔住啊，我哋會改過噶。唔好話嘛，有啲墨水俾你沖走晒啦！睇下今次你哋仲走唔走得甩？進攻！哎呀！十妹你唔使驚啊，有4個喺度，佢哋傷害唔到你噶。大家終於團結翻，總算冇白費我嘅心機。大哥啊，你唔係死咗嘅咩？點解會冇事嘅？佢冇事啊，頭先只不過係做戲啫嘛，冇理由㗎，佢明明中咗槍㗎喎。我一早就知道老子有古怪嘅咧，所以咪將計就計啦。等你哋以為害死千里眼，其實咧佢仲有避彈衣嘅。原來我哋一直都俾人利用，好對唔住哦。豈有此理啊！我哋要揾佢算賬。啊，算啦，我哋而家團結翻咪得咯。高佢出3分高啦，全部人冇事啦。不過我哋而家要快啲離開呢度啦。係。你哋想走冇咁易啊！不過你哋都算叻㗎，識得忍嘢。哇！魔界王啊！魔界王，我哋唔怕你㗎。嗰個老趙又話你哋死咗嘅，做乜你哋仲喺度㗎？你個老趙次次都失敗㗎。我哋兄弟同心，地利斷金。係。諗住等我收拾你啊！哇！光明之珠，今次
算你好彩，我下次一定會贏你嘅。光明至尊，唔好走啊！同我唔使簽名嗌啦，大啊！番薯，人都走咗咯。而家終於回復翻平靜啦。大喊十啊！我哋都贏咗咯，你仲喊咩喎？大哥頭先呃我死咗，搞到我咁唔開心。對唔住啊，大哥呃你係我唔啱，我以後都唔會噶啦。最緊要係我哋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。冇錯啦，你哋係親兄弟嚟噶嘛。經過呢次之後，你哋要記住相親相愛，千祈唔好再打交同埋鬧交啦。知道啦。今次可以打走魔界王，都係多得你啫。其實我哋多謝你哋先啱，係你哋教識我哋兄弟同心，團結就係力量啊！其實唔止做兄弟啊，做朋友做拍檔，只要同心合力，就算遇到咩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噶。經過呢件事，我哋以後都唔會打交鬧交噶啦。咁就好啦，不過而家俾魔界王走甩咗，唔知佢會唔會再翻嚟呢？光明至尊吩咐我哋以後會化成10粒光明神珠，如果魔界王再出現，我哋就會出嚟幫你手。咁就好啦。咁以後咧，我哋就唔使靠晒啲神奇畫筆啦。你講咩啊？而家有新朋友唔要我啦，係咪啊？喂，老豆啊，係啊，我哋全部搞掂晒啦。好啊，我哋翻嚟先慢慢再傾啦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打攪咗你哋咁耐，真係唔好意思喎。唔緊要，雖然佢哋唔係我哋啲仔女，但係見到佢哋由壞變好，我都好開心。係啊，真係多謝你哋啊！啊，乜說話啊？如果真係想多謝我嘅，就送幾個饅頭俾我啦，我唔介意噶。你唔介意，我介意嘅。行啦，為食虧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！我係陳小姐，慶幸有律夫子，教我態度要堅毅，遺憾我每日注滿朝氣，全城盡要有鬥志好心態。